动主播出间嘅入围名单经已尘埃落定，佢哋将会分成两天，由我吉吉同我宋文带领接受挑战。大家好，我叫彬彬，今年27岁，是一个自由身的演员来的。那我平时除了喜欢做戏、看戏之外呢，我还喜欢打机的。咁啊，大坑村舞火龙，相信各位一定听过噶啦。咁但系大家又知唔知点解舞火龙系一定要喺大坑村呢？原来相传系有段古噶。咁村长就拗晒头啦，会唔会你班友仔自己食咗条蛇，所以生瘟疫呢？要解先 deep trouble， 原来都系英文添。不如我哋试下舞火龙啊，舞火龙可以驱走晒佢哋噶。个人节目啱佢，俾个 talk show 佢啊，不如。喂，表现非常好啊！即系做咗动主播啦，你访问嘅题材好似变咗你的个人 show 咁，咁会唔会读者观众好似睇你多过睇嗰件事咁咧？其实我喺学戏剧嘅时候，老师都有话过我嘅，我就将太多我自己嘅嘢摆落去，可能有时啲角色咧会系见到我多个角色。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，我一定会好努力、好努力、好努力噶，我真系会好努力噶。我系动主播彬彬。零 T 啊，跟住系唔紧要，嚟啊！望住镜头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系 Tabby 啊，咁我19岁啦，咁我咧平时就中意唱歌啦、弹吉他啦，同埋写歌嘅，咁我亦都好希望咧透过做动主播啦，可以将多啲新鲜事咧带俾大家听啦，亦都好想同大家见多啲啊！哇！咁点解我咧打扮到咁样呢？咁其实咧，我就系想扮呢个木乃伊啊，万圣节嘅木乃伊咧。等我就介绍下呢个万圣节嘅传统啦。其实呢个国家咧就嚟自唔得，真系讲错咗。嗰日咧，啲人咧就会咧。有 NG 啊，不過唔緊要。其實咧，頭先佢都諗咗好多道具啊，扮木乃伊啊，仲叫埋我一齊同佢玩添。嗱 ，take three 啫，都 OK 嘅。咁咧，啲人就會好驚咁樣咧，戴上所有嘅面具啦，好恐怖嘅面具咧，就希望咧就嚇走啲鬼咁樣嘅。你頭先話咧想見多啲你啊嘛，但係你又扮木乃伊包住塊面，好似啲唔好夾喎。神秘嘅嘢先會有吸引力噶嘛。咁啊，睇下 Tabby 有几神秘嘅话，记住吓，见多啲佢啦。我嘅木乃伊造型系咪好得意咧？咁所以咧，大家嚟紧要多多支持我啊！我系动主播 Tabby。好嘢！我吉吉。同松文将会带领自己的队员争取动主播出间最多的平民支持，誓要夺得最佳主播团的荣誉。